帶大家搭九州最新嘅海景觀光列車，去豪斯登堡入住浪漫歐風酒店，1.5日嘅生日套票包啲乜？介紹埋豪斯登堡嘅新設施，睇埋花火大會，玩盡豪斯登堡嘅日與夜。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上集就教咗大家點樣唔自駕去齊助學苑近郊兩大人氣嘅新景點啦。喺海邊食埋燒海鮮，之後快閃長崎，睇晒呢個浪漫之都最浪漫嘅景點。之後我哋翻去長崎嘅 JR 站，原來呢度咧開咗一個新嘅 market。咁除咗去哥巴拉公園之外，呢一度咧都有好多手信賣嘅。咁入面仲新開咗好多餐廳添啊！我本身都有 book mark 到嘅，但係估唔到原來佢喺車站嗰度咧都有。呢間居酒屋集團旗下嘅餐廳咧，長期嘅當地人都好推介㗎。呢間都係阿沙系列旗下嘅海鮮檔專門店。最受歡迎嘅阿沙居酒屋咧係非常難訂嘅，所以可以試下呢個魚生飯先。試咗個海膽先啊！個海膽係好甜嘅。呢度新鮮青魚喎竟然，但係我覺得佢啲魚生真係切得好薄咯。啲魚好好食喎，其實都唔錯嘅，係薄咗少少咯。新鮮就新鮮啦，就係太薄啦，有啲失望啦。今次去豪斯登堡，我哋會搭一個特別列車，佢就叫雙星4047啊。咁你終於搭到呢架雙星4047啦。咁呢架咧係 DNS 嘅系列嘅列車啦，上年年尾咧先至開嘅，咁一推出嘅時候已經非常之受歡迎噶啦，好期待啊！咁嗰條路段咧主要係來往長崎至到武雄溫泉嘅。逢禮拜五至到禮拜一行駛，兩條路線咧係唔會重複嘅。咁每日咧得一班次嘅啫，就要睇準時間啦。武雄溫泉至長崎路段中間經過好多站咧，其實都有好多靚景噶，建議大家唔使搭呢條線，就可以跟我上集咁樣去玩。阿 Frankie 話我係一嚿鐵膠，我認噶。呢個係我哋個位啊！點解我咁驚訝？因為呢個位咧喺網站上係訂唔到噶。試完喺博多站攞飛嘅時候，先發現我原來唔覺意取消咗張飛，之後再即場訂翻啦。佢哋竟然可以安排到呢個靚位俾我哋，我真係好驚喜。咁車上面咧3節車廂有唔同嘅空間用途嘅，中間嗰節車廂咧就係買嘢食、買嘢飲。除咗啲簡單嘅甜品啊、嘢飲之外咧，仲可以出發之前喺網上面訂便當噶。第二家車廂除咗買嘢食、買嘢飲，仲有一個好靚嘅公共空間㗎。咁上車嘅時候，好多人都會衝晒過去霸位嘅。咁另外一邊咧係可以放到行李嘅。第一卡同第3卡座位咧都冇乜唔同嘅，主要係車廂顏色唔同啫。如果你個位坐得唔係好靚啊，唔係好舒服，景觀唔靚嘅話咧，可以喺公共空間嗰邊睇下有冇位啦。我哋呢班車係下晝開出，所以就冇午餐便當，但係咧就可以喺車度買嘢飲，同埋可以攞咧網上預先訂購嘅梳芙梨啊。呢個就係我哋陣間會攞嘅梳芙梨啦，咁佢已經 ready 咗喺度噶啦。呢個梳芙梨咧係長崎市內嘅洋果子店嘅人氣 menu 嚟噶，我仲嗌咗杯咖啡啦，同埋希野茶。希野茶都係呢一區咧出名嘅茶種嚟嘅。Frankie 想搞。啱啱我哋 order 咗個梳芙梨啦，呢個梳芙梨，有少少芝士味啊，蛋香咁樣。幾好食，佢個口感好濕潤。呢個茶咧又係嗰啲茶味好濃啦，同埋好凍，好好飲啊！同埋呢個梳芙梨簡直係絕配。咁我哋就唔會搭到終點站，我哋會搭到豪斯登堡，佢係其中一個中途站嚟嘅。呢程車大概都2個鐘啊，中間有啲咩做呢？大家可以咧用呢張卡仔揼個印，
然後咧佢後面咧就係一張明信片嚟嘅。今日咧其實就係 Frankie 生日，我呢張明信片咧我就特登寫俾佢嘅。咁啊，食完梳乎你抌完印仔唔好掛住瞓覺啊，因為我哋陣間仲會落車噶，中間咧會經過呢個站千棉站。那個，哇，有土橙賣嘅，哦，有啲土橙。大家都會衝出去影呢個千棉車站，因為佢被譽為長期最靚嘅車站。佢呢個純木造嘅建築咧，係建立喺於1933年㗎。可能呢3分鐘熱度嘅乘客已經走晒，食完嘢之後咧，大家都冇再喺呢個休息室嗰度啦，咁就可以任影唔嬲啦，耶！如果大家都想搭呢個咁特別嘅觀光列車，究竟點樣預約呢？大家最早可以喺出發日前嘅1個月，喺 JR 九州網站上面喺詳細條件嗰度揀翻係雙星4047，咁就好容易揾到噶啦。咁暫時見到啦，冇以前咁 full 嘅。咁少少 tips 俾大家留意翻個行車方向咧，同埋邊邊近海啦，可以揀到啲景色較靚嘅座位噶。如果想坐我哋嗰隻2人梳化向窗嘅座位咧，網站上就冇得訂嘅，要喺 JR 綠色窗口咧，好似我哋咁先可以訂到嘅。哇，好靚啊！呢度豪斯登堡。2個鐘車程就到豪斯登堡啦，咁拜拜啦，雙星4047。咁豪斯登堡嘅車站出邊呢，其實都有啲酒店噶，不過我哋今次呢就會住喺園區入邊。死啦！聽日咪越浪費咯，你睇我頭吹到成個金毛仙喎，咁凍應該冇人去豪斯登堡玩咯。呢間唔係我哋間酒店嚟噶，我哋講酒店先，後有架超級跑車咁樣。我哋訂嘅酒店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包咗之後1日嘅入場券，但係入園嘅時候咧都要買 pass。咁但係因為我哋5點鐘先入場啦，呢個 pass 嘅價錢就會平一半。咁生日前後咧，酒店房間有啲 free upgrade 啊，有啲優惠貼紙等等嘅。入場之後咧，會穿過呢個 Teddy Bear 館，我哋就直接去搭船去酒店。就可以搭呢架船啦，30分咯。我哋入住嘅酒店 Hotel Europe 咧，佢有架 check in 嘅專用船嘅。今日係 Frankie 嘅生日啊，特登安排咗一間咁靚嘅酒店俾佢啊，好襯佢嘅公主 feel， 係我嘅公主 feel。哦，又有禮物收啦！佢話 upgrade 咗我哋去 designer room 啊！我哋啲行李咧已經喺武雄溫泉嗰邊咧寄咗過嚟啦。咁呢間酒店係成個園區最貴嘅，咁我哋呢個 package 咧大概4800蚊，包咗 one day pass 酒店住宿、2人法國菜、朝早嘅早餐，我覺得真係超值啊！哇，好襯你啊，老公！係啊，紅色花花，紅色嘅花花，3色分嚟嘅喎佢。老實講，間房係有少少失望嘅，因為佢比我想象中細啲啦。雖然佢哋都 keep 得幾好啦，但係都有少少睇得出係舊舊地嘅痕跡。呢種風格幾歐式嘅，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啊！我就未住過呢類房型啊，我覺得值得一試嘅。
房間嘅用品都好齊嘅，不過我最中意咧都係浴室嘅用品，我之後再講啦。哦，麵包嚟噶喎。係啊，好靚。結婚同埋生日去旅行真係好啊，太多嘢送啦，實在。今次訂呢個生日 package 咧，佢包咗一個晚餐嘅，就係喺最 classic、最出名嘅法國餐廳享用2人晚餐嘅。呢間餐廳喺園區度係好受歡迎嘅，其實當日都見到唔少日本嘅情侶啊、夫婦啊，佢哋會過嚟慶祝噶。咁現場有 live band 啦，咁啊食物方面咧水準都唔錯噶，尤其是呢個煙燻過嘅吞拿魚，我同 Frankie 都覺得呢種煙燻香咧係提升咗成嚿吞拿魚嘅層次。呢個長期產嘅雞胸再加埋布蘭地嘅啫喱咧，食落去又好 match 噶喎。雞肉係彈牙同埋緊實嘅，有帶少少嘅輕微煙燻味。真雕幾軟嫩嘅，但係就唔係好有記憶點。中間呢個細支原茶嘅 granita 好 refresh 到個喉腔，好正。Frankie 有大讚啊！呢一個黑毛黃啊嘅 fillet 咧係煮得啱啱好，外脆內嫩，係成個 trip 食過最好食嘅牛肉啦。啊 blue cheese， 最後仲會有一個芝士拼盤啊，可以任選5款芝士。士多啤梨嘅 sorbet 都整得好好食。呢晚落雨落得好勁啊，又凍，咁唯有早啲休息啦。咁講下佢浴室用品啦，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因為我覺得佢做得幾細緻嘅，有泡泡浴噶，同埋咧呢個橡筋真係好靚噶，唔係嗰啲平價嗰啲嘢，哇好加分啊！仲呢度有一 set 嘅 skin care， 哇呢 set 真係超級加分啊，勁齊啊，仲要我覺得香港嘅5星酒店咧都唔係間間有呢啲一 set 過嘅 brand。諗住琴日食完西餐，今日食下日本嘢啦，唉，點知係揀錯咗啦。呢度食早餐係一個人都冇，我有啲擔心我哋揀錯咗。其實佢個和式早餐真係整得唔錯嘅，好老實。味道方面係唔錯嘅，咁我最中意佢個粥啦，可以加一個烏魚子落去啊，好香好好食。但係如我睇翻咧，好多人嘅 comment 都係話西餐係更加好食。唉，我哋今日 check out 嘅時候咧，就攞咗呢個叔博特顯嘅 pasta， 咁係for今日喺個園裏面玩嘅。琴晚咧因為落雨啦，咁我哋就冇得出去睇佢夜晚個燈光 show， 其實真係好可惜。咁今日咧我哋希望可以 stay 到夜晚8點鐘睇埋個煙花先走啦。最 signature 嘅風車，嗰邊係嗰啲貢多拉船。落船嘅地方，隔離就已經係大風車啦。如果酒店嘅住客最好神咁早過嚟咧，排定個整理券先。如果唔係咧，要等咁耐。我哋蠢咗，整理券條隊咧係好短。真係到我哋啦！呢個天空 Rail Coaster 咧，我覺得係少數園區入邊啱玩嘅遊戲嚟嘅。園區入邊啲嘢咧係刺激嘅，係啱大人同小朋友玩嘅。呢個係叫做少少有一啲刺激嘅嘢。哇！我哋啱啱就係玩呢個飛索啊，好似飛落海嘅感覺。飛啊！佢有幾下其實幾刺激嘅。呢個彎位，咁佢係有少少好輕微嘅離心力。啊，好得意啊！Teddy Bear 博物館咧，入邊有成700隻熊噶，當中不乏世界頂級藝術家嘅作品啦，同埋一啲特別有紀念價值嘅熊熊。
搭完船啦，比較順路咧，就可以行下呢條 Flower Road。入邊呢個風車鬱金香園啊，係豪斯登堡最 signature 嘅打卡點嚟㗎。非常多鬱金香啦，對面就係條河啦。但係最靚咧就係呢邊個景色咁樣影過去啦，咁影到大量嘅花啦，咁個效果係最靚嘅，我覺得。豪斯登堡每年2月嘅上旬啦，至到4月上旬啦，都會有鬱金香盛開嘅，總共700個品種嘅鬱金香。呢個品種嘅數量咧係冠絕日本㗎。咁成個園區咧，其實幾個範圍都會見到嘅。咁我直情覺得咧，呢度啲鬱金香靚到好似假嘅咁樣啊！大家有冇同感啊？咁 Flower 隔離都有啲 coffee shop， 大家可以坐低飲杯嘢嘅。爆餡喎入邊。嚇死人！出發之前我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嘅，咁發現好多人嘅 comment 都係覺得咧，呢一個樂園係九州最值得去嘅地方。呢度冇迪士尼咁童話 feel， 亦都冇 USJ 咁刺激，好悠閒，好舒服，周圍都係靚景。呢個園區分咗幾個部分嘅，咁除咗啱啱入口嘅冒險天地啦，之後到花卉路，之後就到娛樂之城。巨型扭蛋啊！行出嚟啦！有啦！洪水。呢個係新嘅，我哋一定要玩啊！800噸水花，個洪水嘅新遊戲嚟嘅。我嗰啲係立體嘅喎。呢個係一個用洪水做故事嘅劇場嚟嘅。咁最後就會落呢個800噸嘅水花㗎啦。3樓最多人排。呢個係傳說中嘅3層嘅旋轉木馬。新嘅又係，因為呢個旋轉木馬係新開嘅，所以好多人咧都想搭第3層。咁所以第3層咧係要等得耐好多嘅。我哋係最大年紀嗰2個。呢個日本第一座3層樓高嘅天空旋轉木馬係非常之受歡迎啊，因為佢係2022年尾先新開嘅設施嚟㗎。其實應該我坐你個邊，因為呢邊影過去靚好多。園區入邊嘅嘢食都唔係咁 dry 㗎，例如呢間餐廳咧就可以食到佢 burger set 佐世保漢堡啊。咁其實佢係手工漢堡嘅一種嚟嘅，特色就係麵包夠晒口，入邊有晒漢堡扒、芝士、煙肉、雞蛋、生菜，仲會夾埋薯餅添啊！竟然有彩虹喎，超大條喎！哇，冇咗啦，開始。咁見到呢個圓形波波咧，就代表你嚟到呢個光之幻想城啦。入邊有6個主題嘅空間，其中一個萬花幻想城咧係2020年3月先新開嘅。有人話佢係呢個九州版嘅 TeamLab， 雖然就真係拍唔住 TeamLab 嘛，但係入邊咧其實都係以數碼藝術啦、光影啦、花卉同埋香氣打造嘅一個主題展覽館。入邊都幾多打卡位同埋一啲可以互動嘅設施。不過如果你諗住可以好似 TeamLab 咁影相，咁就冇乜可能啦。
園區入邊好多打卡位啊，好似呢一條街啦，好 colourful， 好靚。咁嚟到阿姆斯特丹城啊，更加係成條街都好似歐洲咁。原來側邊呢仲有幾間酒店㗎，住喺呢度其實都幾方便嘅喎。呢區夜晚嘅燈飾咧係更加超級靚嘅，所以如果住喺呢一邊嘅話咧，都係相當唔錯嘅選擇嚟㗎。豪斯登堡最中心嘅呢個花之廣場花市雞，都係非常signature嘅打卡點嚟㗎。就係高塔城啦，咁其實呢度已經係有得搭船嘅。咁我哋今朝經過呢一度，咁原來隔離呢就已經係我哋間酒店啦。個高塔城係一定要嚟嘅，喺上面望落去咧，可以俯瞰晒成個豪斯登堡嘅景色，先知道原來呢一度真係咁大、咁靚、咁有規模。入邊嘅造景咧真係一絲不苟。咁園區咁大，其實仲有好多住宿選擇㗎，例如遠少少嘅一啲小木屋咧，都係非常之受歡迎，但係價錢咧就真係唔平啦。高塔城嘅下面係最多餐廳選擇嘅，大家記得攞定籌先啊，因為呢間餐廳都幾排緊隊。咁其實佢真係唔貴喎，見到佢個價錢。趁呢個空檔咧，我哋就決定返酒店搞掂咗啲行李先。酒店係可以寄存行李咧送到最近嘅出口嘅，不過攞嘅時間咧就有限制啦。如果想好似我哋咁睇埋煙花咧，最好咧就係返嚟酒店攞，然後咧就擺喺高塔城下面嘅 Con Locker， 方便睇完煙花即刻坐船走啊。因為班次會比較問水啲㗎，因為高塔城下面咧就已經係乘船口嚟㗎啦，附近仲有餐廳添，亦都好近煙花點。咁高塔城下面呢間 Pinocchio 嘅餐廳呢，喺佐世保市係 No.2 㗎。呢間餐廳係原來少數 comment 比較好嘅餐廳添。咁佢最signature咧就係佢有田燒式嘅窯爐技術，再加埋正宗嘅羅馬披薩合二為一，薄批燒得好香脆，同埋啲餡料又豐富，都真係幾好食嘅。Frankie 擔心咁飽點算？食完個披薩已經入黑啦，着晒燈啊！光之王國豪斯登堡，今晚終於有機會見到啦！即係你話唔知玻璃個係咩？而家呢啲着晒燈罩。係啊，佢最靚就係夜晚啊！哇，好靚啊！啊，酒店夜晚成個皇宮咁啊 ！Frankie 話好似威尼斯人。我覺得呢度簡直係睇煙花嘅首選，如果你霸到嘅話。哇，靚到黐線啊！呢個旋轉木馬真係好靚，現場睇咧係靚過手機影10萬倍。因為佢啲燈好黃，好 eye catching， 係成個樂園嘅亮點啊！啱啱見到男士咧，就幫啲女人影相嘅嚇，即係啲老婆啊、女朋友。咁你有冇啊？呢位先生咧去咗做乜嘢啊？準備咗一支亂粒粒嘅嘢俾你。整你啊！呢度真係夜晚係特別靚，靚過日頭1萬倍。如果去豪斯登堡，朋友一定要 stay 到夜晚啊！捱啊！捱都捱到夜晚。其實我哋今日11點開始玩咧，其實唔係玩到好多嘢㗎咋，都未玩晒。嗰邊我哋其實都未行晒，就已經到夜晚啦。我哋而家要準備去睇煙花啦。我哋依家前面咧就係去睇煙花啦，前面咧就係 Watermark Hotel，咁
咁前面佢就會有個坐席啦。咁我哋買咗飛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坐喺嗰度睇煙花啦。我哋陣間咧，煙花嘅地方就喺前面啊！得得得得。豪斯登堡嘅煙花唔係每日都有噶，要睇翻個官網嘅時間表。所以好似我哋咁坐定定睇到最靚嘅煙花，咁有啲飛需要去便利店度攞啦，有一啲飛係網上門券嚟噶，咁所以要睇清楚啦。啱啱咧，我哋趕住咧搭最後嗰班船出嚟啦，咁就有非常之趕啊！啱啱嗰個煙花咧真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差唔多要搭最後嗰班船啦，要搭最後嗰班車去博多啦，先至走到，真係一班都唔可以 miss 啊！好似好少咁有機會咁震撼、咁近距離睇咁勁嘅煙花。雖然咧今次真係好 rush 啦，咁啊我哋要好夜成12點先翻到去博多，但我都覺得值得嘅。豪斯登堡本身有特急一程過可以翻到博多，但係如果太夜咧，就要搭去早期，再轉去舞虹溫泉度搭接力海鷗就最快啦。最後一集我哋去河童嘅故鄉，喺靚景酒莊嗰度食個靚 lunch， 試埋颶風提子酒，附近睇埋千本鳥居，去 Outlet shopping 啊，夜晚再去屋台掃街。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但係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滙案內同埋 Google Map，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